姐，等人啊，系咪等我啫？喂，先生，你做咩啊？冇事啊，冇事啊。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不过俾佢吓亲啫。我呢位阿哥醉成咁嘅，系啦，但系睇真啲咧，佢好似系住喺同一栋大厦嘅何先生嚟嘅。何生平时好斯文有礼噶，有次搭 lift 佢仲开门俾我添。点解饮醉酒之后会变成另一个人咁嘅？你冇听过咩？酒能乱性啊嘛，即使一个平时礼仪周周嘅人，一旦饮醉咗酒之后，就会变成粗鲁、失去理智，甚至变成黑人憎嘅人添。其实饮酒嘅害处真系好多噶，酗酒即系将酒变成嗜好，长期同埋大量饮用嘅意思。酗酒会对我哋嘅生活、健康、工作以至人际关系带嚟好大嘅伤害。不如我哋先讲下健康啦。究竟酗酒会对我哋嘅健康带嚟乜嘢影响呢？等我哋一齐睇下。咪饮住啊！你知唔知长期或者过量饮酒会对你嘅健康造成好大嘅害处噶？喺你饮之前，不如我哋一齐睇下酒嘅害处先啦。长期同大量饮酒会伤害神经系统，加速脑部老化，损害智力，影响情绪。酒会令人胡言乱语，冇晒仪态，失去自控能力，容易犯错，同人发生争执。酒会削弱我哋判断危险嘅能力，令我哋容易发生意外。所以饮酒之后绝对唔可以做有危险成分嘅事情，例如系揸车、控制机器等等。仲有酗酒会导致精神问题，例如系产生幻觉、神经错乱等等。除咗伤害神经系统，酗酒会对心脏、血管构成伤害，容易造成心律不整、心室衰竭、中风或者系心脏病等等。酗酒会影响我哋嘅消化系统，酗酒会引致胃炎、十二指肠溃疡、食道出血等等。酗酒会对肝脏带嚟好大嘅伤害，酗酒会引发肝炎、肝硬化、脂肪肝，甚至系肝癌。酗酒同好多癌症都有关，酗酒会引发口腔癌、喉癌、食道癌等。酗酒会削弱身体嘅抵抗力，使人精神不振、冇晒活力、手腾脚震、手部麻痹、神经痛楚等。朋友，饮酒有咁多害处，你仲饮？不如放低罐酒吧啦。酒精其实是一种可以影响中枢神经的物质，一般人饮酒之后大概40分钟之后，血里面的酒精成分就会达到最高水平，在这个时候它就会对大脑有一个抑制的作用，也都令人会失去自我控制的能力，同埋同一时间会感到很兴奋。饮醉酒的人也都会有一种舒缓压力的感觉，但这些感觉都是很短暂的，同埋饮得酒多也都会上瘾，所以酗酒者佢要不断咁饮酒，同埋要每次都要增加个份量，先可以达到同样嘅效果。因此会对身体造成极大嘅伤害。酒精对身体影响好全面嘅，酒精可以引起大脑同埋脑神经嘅疾病，例如记忆力衰退、小脑萎缩同埋脑神经嘅病变，同埋亦都可以引起精神科嘅疾病，例如思觉失调同埋情绪低落等等。酒精对肝脏都可以造成好大嘅伤害，例如酒精性肝炎、脂肪肝、肝硬化、肝衰竭，甚至乎发展成肝癌和死亡。由于青少年的身心发展尚未成熟，饮酒亦都会很容易上瘾，酗酒对于他们的伤害就更加严重，因此所有青少年都不要尝试饮酒。大过了初出社会又有做事了，又同埋一班朋友又是喜欢饮酒的，那么吸引了我，试下，慢慢就变咗一种习惯啦。开头饮下啤酒，有阵时高兴场合，我饮到乱晒龙不悭地啊，甚至红酒乜嘢酒都沟埋一齐饮噶啦，好似无酒不欢咁样。阿发开然唔食唔饮酒唔得。我大概系十年前到咧，就有一晚瞓觉，瞓到半夜，只脚趾公痛。连只脚都肿到好似猪蹄咁样，垫下个地下都唔得，落唔到地嘅直情，痛到死咁就，咁啊，心里打电话叫
救護車車我入急症室嗰度，我睇醫生啦。後尾先知道原來呢啲叫做痛風症。自己啲健康咧，發覺越整越唔對版啦。脂肪肝啦，手震啊，記憶力衰退啊，個胃越痛啊，好似鼻鼾聲，結卻結卻結卻。咁原來咧，醫生話呢啲係睡眠窒息症嚟嘅。都是不好的了，所以他现在晚晚都要孭住那部呼吸机睡觉的。医生叫我要真的真真正正戒酒了，他说不要再喝了。即是小的时候觉得好像很成熟那样喝酒吃东西，现在才发觉那些害处了。有病真的惨了，似乎酒和烟一样都会对我们的健康带来很大的伤害。冇错，同吸烟问题一样，酗酒所带来的伤害是一个世界性的问题。世界卫生组织在2000年的报告显示，欧洲15至29岁的男性青年死亡个案中，有1/4是同酒精有关。欧洲每年有成55000个青年因为酗酒造成交通事故、自杀等事件而死亡。在2003年，英国有600万个家庭受酗酒问题的影响。而已知的虐兒個案入邊，有1/4同酗酒有關。美國在2001年有成1290万個成年人濫用酒精，每年近約有1400名大學生死於同酗酒有關的事故。健康無價，既然飲酒會帶嚟咁大嘅害處，點解啲人仲要飲呢？可能大家對酒都有美麗嘅誤會，所以冇防範，不其然變為嗜好。美麗的誤會？什麼誤會啊？不如我們大家一起看看。什麼啊？喝吧。以飲酒會上癮的，不喝啊。傻的，你會吸毒嗎？怎麼會這麼容易上癮啊？喝吧。對了，喝吧。喝酒當然會上癮啦，酒精根本又有上癮藥物之王的稱號，所以一旦我們有人酒癮發作的時候，根本就很難去控制不喝的，所以喝酒一旦變成習慣，其實是很難去戒得掉的。哇，天寒地凍，喝杯酒暖一下個胃，加速這個血液循環，這樣就沒那麼凍了。飲酒呢就的確可以呢令到個血管擴張，同埋令到個血液運行得更加快，但係呢就個血管擴張咗之後呢，可能呢就令到個熱量流失得更加快，個人呢都會覺得更加凍添，咁所以呢飲酒係唔可以保暖嘅。係好煩啊，點解咁煩㗎？咁再飲咪飲咗好多啦。你邊個飲啦，我而家好唔開心啊。飲醉咗就乜嘢都唔使諗，乜嘢都唔使煩啊。飲酒的確可以短暫咁去幫我哋忘記一啲煩惱嘅事，但係喺我哋酒醒咗之後咧，其實煩惱嘅事都冇解決過，佢仍然喺度，咁樣我哋仍然都係需要去面對嘅，可能更加會令我哋覺得更加辛苦添。咁樣去到逃避嘅問題，你係咪覺得咁樣係值得嘅咧？喂，唔飲啦！上次飲完啦，又頭痛又胃痛。唔使驚，我有隻藥，個朋友話食咗可以解酒，又唔傷肝臟。飲多啲都唔怕啦，嚟啊！醫學界咧上面根本就冇話一啲咧可以解除酒害嘅藥物嘅，咁話到一啲藥物能夠解除酒害咧，其實咧就都係迎合一啲酗酒人士嘅心理嘅需要嘅啫。其實就情況就好似食煙仔咁樣，例如好似話加咗個濾嘴上去咧，就話到吸煙咧就唔會傷害身體，呢啲咁嘅講法咧，其實咧都荒謬嘅説法嚟嘅。除了之前讲的4个误解之外，还有一个误解的，就是有人以为饮酒就代表成功和时髦了。正如很多电视剧里面的专业人士都喜欢去酒吧饮酒的。专业人士在酒吧里面饮酒只不过是电视剧里面的桥段，其实专业和成功人士不一定会饮酒。再说就算他们饮酒，我们不一定要学，因为饮酒是不代表成功的。是啊，飲酒都不代表時髦的。你看看原本斯斯文文的何先生，喝醉酒之后出了洋相，肉酸到死啊，真的不方便時髦了。安琪啊，我还听说现在有人用火来煲酒直接吸入鼻哥，他们觉得很型，
佢話啲酒唔經過肝同胃，咁就唔傷身喎。哇，錯得好緊要啊！咁樣咧一啲都唔型，仲帶嚟好大嘅害處添。嗱，用呢個方法嚟吸入酒精，刺激腦部嘅程度咧係平常嘅十倍喎。咁啊，對我哋嘅腦好大嘅損害啦，長遠更加會導致癡呆添。千祈唔好試啊！所以話啫，酗酒根本就毫無好處，只有壞處，點解仲要沉迷咧？開始飲酒易，但係要戒咧就好困難啦。其實除咗健康之外，酗酒者啊，仲面對好多問題㗎。我哋一齊睇下。鐘小姐啊，酗酒嘅人咧會面對啲咩問題啊？通常酗酒嘅人士咧，佢哋咧就會因為酒精嘅影響咧，就會令到佢哋嘅脾氣咧就會比較暴躁啊。咁所以時咧同埋屋企人咧就會可能發生啲爭執啊咁樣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咧有陣時咧就因為脾氣暴躁啦，可能喺解決問題嘅能力上高又會有影響咯。咁可能有陣時更加會觸犯咗法律有啲問題，例如好似刑事毀壞啊、偷竊啊咁樣。咁酗酒嘅人，佢哋點解咁難戒咧呢個習慣呢？我諗最主要係一個心理上高有一個依賴。咁喺個心理上高咧，就係譬如我哋日常咧，就好多時候酗酒嘅朋友咧，都會利用咗酒精咧去逃避嘅日常生活上高一啲即係困難啊，或者容易去到解決佢生活上高一啲其他問題。咁久而久之，解決生活嗰個問題嘅能力咧，就會逐漸去減低，咁就會好困難咁去即係搣甩咗酒呢一樣嘢。咁另外咧，就喺生活上高太無聊、太空虛咧，都要成為咗另外一個困難嚟。例如，譬如好多時候有啲人士，我哋見咗佢放工啦，冇嘢好做，可能就同啲同事啊走去酒吧嗰度飲酒消磨時間啦。咁另一方面，當然啦，即係自己嗰個自控能力如果比較差咧，其實就面對酒精嘅誘惑嘅時候咧，就會比較難咧，就去到戒除酒癮呢一樣嘢。咁所以我哋其實都一再去到強調咧，就係假如你唔開始飲酒咧，其實就唔需要承受即係酒精對你任何呢啲咁嘅影響危害。酗酒帶嚟咁多害處，我哋一定唔可以將佢變成嗜好啊！係啊，我識一位朋友咧，就因為長期飲酒，令到佢喺事業啦、家庭同埋情緒上都帶嚟好大嘅傷害。Phoebe 啊，最開頭啦，點解你會酗酒啦，同埋染上咗酒癮幾耐咧？我染上飲酒差唔多兩三年嘅啦。開頭點解會飲酒咧？就係因為生活唔開心啦，同埋啱啱開始升職啦，咁就壓力比較大咗啲，咁就越飲越多咯。咁酗酒帶嚟你譬如健康啊、家庭同埋事業有啲咩影響啊？健康就肯定差咗啦，咁我就有咗高血壓啦。咁另外同屋企人多摩擦啦，又同我先生成日嗌交啦。咁至於事業方面就成日都唔翻工啦，或者翻翻下工中途就要諗住翻屋企飲酒咁樣咯。咁同埋有時飲下酒咧就開始唔開心，咁甚至諗過自殺，推開個窗跳落去就咁算。咁至於社交方面就直情冇曬啦，咁朋友叫我出街我都唔出街，掛住屋企飲酒咯。是什麼令到你下決心要戒酒，同埋用啲咩具體嘅方法呢？因為我唔想再令屋企人失望啦，令我老公失望啦，咁所以我下定決心去戒酒咯。最緊要用意志啦，咁克服自己唔好再掂酒咯。咁另外就係、安排多啲時間或者係做運動啊，咁樣出下街咁樣，唔使喺屋企掛住飲酒咯。Phoebe 啊，有乜説話咧想對啲同學講噶？就是千祈不要開始掂飲酒咯，掂酒咯。如果唔係，就一開始的話咧，就好難控制噶。為咗自己，為咗家人，大家一定要認清酒嘅害處。尤其是係年輕嘅同學啊，你哋更加唔可以接觸酒。等我哋一齊遠酒高飛。遠酒高飛咩意思啊？我係話飲酒嘅酒啊。哦，就等我哋遠離酒害，展翅高飛。